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香港字黃埔區嘅陳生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海濱南岸睇一個一座間隔屬於兩房單位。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啊！呢個戶型嘅客廳咧，係整個海濱南岸最大同埋最方正嘅。兩間房嘅方向咧都係面向東南嘅，而且咧遠眺海景，咁所以咧無論安靜嘅程度同埋舒服嘅程度都係一流嘅。咁嚟到呢度咧，今日介紹就差唔多啦。如果邊位想查咗一啲紅磡區內1、2手資訊嘅物業，歡迎致電本人。多謝。